8，我聽一聽聽眾電話先。恭喜發財！喂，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！香港電台3位主持你好啊！你好啊！係恭喜發財！你邊個啊？我係阿李啊！阿李係啦，使唔使叫你爸爸？係咯，爸爸有啲咩點唱咧？係我冇啊！我今日咧循例啊，同啲你哋所有聽眾啊，心機旁邊嘅朋友啊，同埋各大嘅3位主持咧，想獻唱一首我哋香港情懷嘅一首名曲啊嘛！邊首？邊隻啊？咁正啊你！我哋歌神許冠傑嘅財神到啊！哦，嚟，係 Come on baby，好，我哋俾啲 echo 佢啊，等一等先。演唱會而家幫你推緊咪啦，嚟嗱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嗱，個 bass 使唔使較大啲啊？咦，你自己有音樂添喎，哇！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，財神話，揾錢易正路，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，合府慶新聚，喜氣盈盈，齊賀你多福蔭，壯健強勁，又祝你今年慶樂榮升，朝晚都多歡笑，感受前程，好嘢！互恩愛，成日有金色照，百事無忌，送花，有說話投機，豐滿新春喜氣，歡唱揚眉一犀利啊！你講埋一齊唱啊！哦，係咩？山地嘅朋友大家好。千葉正落去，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特登去睇起你有前途。李生得嘛？係啊，李生正啊！你 OK 嘛？冇嘢話你。冇嘢。李生好正喎，你屋企有晒成套卡拉 OK 設備喎飲歌嚟先。㗎，我呢個係我嘅飲歌咯。嘅使命嚟嘅。使命點解啊？你係扮財神嘅，咪先，你有得罪咗邊個？得罪邊個啊？係啊新年流呢流。個係我對我嘅偶像崇拜嘅一種。哦，係啊，佢真係扮咗下歌神，好勁都好似啊 OK 喎，先都唱得幾似喎。你當年真係好細個，你哋知唔知道？點解啊？我有綽號一個歌俠㗎。歌盒添啊！係你啊嘛，歌俠你啊！啊，係啊係啊，喺你嘅港台嗰度咧攞過呢個模仿許冠傑係嘛？真係㗎，勁啊！我都對你有啲印係啊，象。你都唔知喺邊度啦。關長喺度，我喺度，我有啲印象。關長喺度。真係犀利啊你！你可唔可以唱一句六嬸三太公嚟聽下？邊首啊？六嬸麻雀英雄傳啊！哦，打麻雀梗係有啦。咁俾數4下俾我。OK 好。 1 2 3 4六嬸三太公，啊真係似喎！開冷面似蓮蓉，哇，真係似喎，正喎。打親夢。唔係，其實佢都唱2句嘅啫。論英雄。阿你，阿你嚟啦！大英雄。大英雄點啊？咪咁我哋係啊，勁啊勁啊，好嘢好嘢。阿你咁，你今年新年有咩玩啊？有咩活動？好啊，咪巡迴演唱會。都咧都要去到3月4月度。咩 show 啊？你話？喺街 show 啊，做。巡迴香港演唱噶嘛我。哦 OK 喎賣唱噶。 OK 喎，即係做到3月啊？有錢收好似啊。做到3月係咪會？阿梁宗係點啊？即係直情金牌監製啊。係。睇下有啲乜嘢嘅嚇。大家合作下啦。好啦，好多謝阿你。揾多啲，好唔好啊？新年賺多啲啊！係啦，健康啊！好嘢，大家帶嚟，好嘢。我真係俾佢嚇一跳啊！因為我對佢有啲印象。我